咁就好開心咧！今日咧，終於咧就排到我哋講咩啊？大年初一，唔係來因公，大年初一真係睇我哋嘅節啊！紙成日都話啦，唔係淨係得奇門嘅咋，話俾你聽啊，唔係得奇門八字嘅咋，紫微都可以睇下咧。究竟我哋嚟緊我哋丙午年嘅流年嘅運勢如何？用紫微斗數嘅命盤去開嚟睇一睇，咁佢點樣去睇法？因為咧，其實你會好得意咧。我一定要去到呢一個位置咧，先可以講到呢一個嘅流年嗰個命盤啊！點解啊？因為如果越早講咧，佢係講唔到，因為佢好似頭先你嗰班咧太新啦。我同佢講流年嗰啲嘅位置啊，或者點樣去睇啊、格局嗰啲嘢咧，佢哋聽唔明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流年盤咧，一定要有啲基礎，真係有紫微斗數嘅基礎，你哋先會聽得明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冇辦法。所以咧，你哋而家呢個完咗之後咧，跟住之前嗰班咧，真係過咗年之後咧，佢哋都未必會睇得，即係。再講都未必得㗎，佢要真係去到4、5月嘅咁樣咯。好，咁啊睇睇啦，紫微斗數開我嘅丙午年嘅流年，究竟呢一個年份佢嘅發生嘅情況係點嘅樣咧？我哋叫做流年嘅運勢。好，紫微斗數嘅開流年係以乜嘢去計？以我哋嘅年初一去計。咁而奇門遁甲咧？就用乜嘢啊？立春去計嗰個啦，係收在用立春去計。咁所以咧，你會睇到咧，如果我要開機用機去計嘅話咧，你就直頭咧就開咩咧？我哋嘅叫2026年2月17號。咁嗱，你哋可以試下睇嘅。如果我用2月17號嘅22點去開嘅話咧，你發覺咧嗰4化都仍然係乜嘢啊？月姬良子陰，仍然都係呢個4化。但係當我去到2026年2月17號嘅23點之後去開咧，真係去到子時咧，佢就個機裏面咧就會轉咗做咩啊？丙同機昌年嘅4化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派咗個盤俾你咧，你會見到啦。紫微斗數啱啱喺正我哋23點之後開嘅話咧，佢嘅4化咧就會放喺乜嘢啊？丙同機昌年，天同喺邊度？喺呢個位置。呢個就化咩啊？化祿。嗱，因為而家我淨係開呢一個因為我哋有根基啊，有底嘅啦已經。咁所以我淨係寫個4化啫，啲星嗰啲嘢咧就冇寫到嘅。咁你哋睇翻你哋嘅碌屎或者睇翻個盤，開翻個盤嚟睇。咁啊，照寫嗰個4化。丙同機昌年，機係咩啊？化權。昌咧，財帛宮化科。忌咧？遷移宮化忌。好啦，咁究竟開我哋嘅丙午年嘅流年，用紫微斗數去開，有冇咩特別竅門？同我哋平時開嘅有冇分別？你覺得流年咧，我就冇分男同女啊，因為咧其實男女咧仲記唔記得啊？陽男陰女同埋陰男陽女就係排咩啊？排我嘅大運啊嘛，係啦，係啦，就要我睇我下一個大運究竟係父母宮啊，定係睇兄弟宮啊嘛？但流年唔使，或者時空盤都唔使。係，因為我唔需要分我嘅咩啊，我唔需要分我順逆啊，咁樣咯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呢個完咗啦，跟住咧喺度啦，你會即時睇到簡單嘅，你會見到佢嘅命宮、官祿宮、財帛宮係咩星？十個。係啦，係咪好純正嘅殺破浪格局？好啦，我一樣去照睇翻，我哋做翻晒我哋之前所有嘅程序去對落去，咁你就會睇到究竟我今年香港丙午年會發生啲咩事？殺破浪格局好純嘅一樣嘢，睇唔睇佢嘅字化？字化邊個宮位有字化？好啦，哇！出晒嚟啦，好多字化喎，真係旺啊！咁好啦，望一望字化忌，1個、2個、3個，3個字化忌。好啦，睇到呢個本身佢嘅4化。有木嗱，字化忌先啦，最緊字化忌嘅關係咪遇到遷移宮有化忌，雙化忌衝乜嘢？聰明宮，哇！連積咁即係話咧，喺呢一個底盤裏面咧，咦財帛宮就一宮引動我個父母宮權家忌喎。好，睇埋我嘅刑忌嘅，刑忌嘅就多嘢啲啦，因為佢有天機同埋巨門啊，咁又係一樣啦。乜嘢令到我刑忌嘅我嘅咩啊福德宮？一樣啦，係啦，財帛，但係呢個咧就會引動咩啊？
引動營記嘅福德宮啦。營記嘅似乎好似財帛個福德宮，財帛同埋疾厄好似麻麻地喎。疾厄宮咧係咪都係引動我嘅營記嘅福德啊？係咪呢個？都係睇到呢樣嘢。好啦，睇完我嘅權家記啊，化忌邊個宮位有權引動啊？化權邊個宮位引動去化忌啊？仲有冇啊？祿咧，望多眼啦。乜嘢令到祿有忌啊？好啦，去到呢一個位，我哋仲有冇啲咩嘢要記啊？嗱，交通意外盤就唔使睇啦。嚇，咁好啦，去到呢個位，我哋就咁樣表面去望落去。就咁樣睇，你會覺得咧，明年我哋嘅香港嘅運勢，財帛宮引動我哋嘅父母宮、權家忌。父母宮睇咩啊？睇流年咧，有啲宮位我哋唔使睇嘅，即係好似夫妻宮呢啲咧，我哋冇得講一樣嘢嘅。咁但係我想問啊，父母宮你會覺得形容乜嘢？中國阿爺啊，我哋叫做係咪啊？我哋阿爺，我哋個父輩。咁即係話咧，有機會就係香港似乎下一年咧，財運、疾病，我哋估係咩啊？唔係沙士嘅，而家好興嗰啲咩流感高峰期咧，始終都仍然係困擾緊我哋香港，會唔會？就係話佢困擾緊我哋香港嗱，財帛宮、疾厄宮、刑忌夾緊我哋嘅福德宮，仍然都係呢兩樣嘢去困擾住我哋，引動我哋嘅情緒各方面嘅問題，麻麻地好似唔係好得喎呢樣嘢。命宮咧係引動我哋咩？子女宮，咁本身子女宮已經有咩啊？空劫入命，咁即係話明年我哋嘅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叫投資投機嗰方面係咪要勒一勒住啊？麻麻地啊，即係整體嘅運勢好似呢一方面會打倒住我哋啦。好，去到呢個位先，我唔玩飛化住，我唔玩飛化，我純粹係用翻個底盤去論翻我哋嘅香港嘅時空盤，究竟我哋發生咩事？係咪三個位你見到咧，冇咩太大嘅空星喺入邊啊？冇乜煞星喺入邊，所以咧呢一個格局咧，你發覺咧整體嚟講咧，香港如果係出面咧，我覺得真係唔錯嘅。佢基本上咧係自己好有動作去行啊、去走啊咁樣，但係佢又冇乜太大嘅譬如好似我貪狼咗我拼我冇曲嘅，咁可能我要財星啊、拼搏啊，要行得好快啊、好縮殺啊咁樣去做嘢，但係佢冇呢一樣嘢。咁所以你發覺啊 OK 喎，佢呢個命宮、財帛宮、官祿宮咧，我冇咩六煞星喺入邊，其實係吉嘅。好啦，睇完咗呢一樣嘢啦，望一望疾厄宮點睇？喺呢一個位置，你會見到咧，財帛宮、疾厄宮引動刑忌嘅，似乎疾厄宮本身咧，巨門天機攞咗對宮嘅化權入嚟呢度，仲要有咩？自化忌、自化科，佢係乜嘢啊？天機巨門，即係話咧一啲係要咩啊？神經質啊，疾厄宮。巨門五行屬土，腸胃、脾胃呢一方面嘅嘢，咁所以咧喺呢一個位置咧，權加嗱，好老實講咧，我借對宮嘅權咧，加我自化忌咧，其實又唔可以話權加忌衝翻去嘅，又不至於，但係咪完全冇嗰個能量喺度咧？又唔係嘅，咁但係咧，你會見到佢唔係屬於叫吉化咯，明唔明啊？你見到咧，佢自化忌加埋權星嘅話咧，喺我疾厄宮咧，某情況明年。香港嘅嗰啲叫做咩咧？嗰啲叫做咩打疫苗針啊，嗰類嗰啲流感高峰期咧，仍然都存在住喺我哋嗰度嘅，仍然都存在住，仍然都係咩啊？影響緊我哋嘅情緒，影響到大家人生惶惶呢一樣嘢，即係會睇落去呢一個嘢。好啦，最明顯望到嘅就係遷移宮，忌加自化忌。遷移宮有咩星？廉貞天馬。但我冇話你哋美國啊、俄羅斯呢啲錯，冇話咁樣。但係你哋可以再諗多樣嘢就係，咦會唔會係外邊嘅聲音會多嘢咧？外邊嘅聲音或者我哋啲換咗黨換咗派，佢哋嘅行事作風會同我哋本身以往跟落嚟嘅嘢會有啲唔同咧？咁解？咁呢一樣嘢咯。好啦，朋友如何？嗱，而家我就睇翻啦，我有冇外嗱？睇翻樣嘢先，父輩、祖國。基本上就係睇父母宮嘅，
不過有埋兄弟宮，食得唔好嘥，攞埋佢出嚟睇嘅。想問一問啦，而家我咁樣睇法嘅話，我先睇我自己，我嘅祖國得唔得？基本上咧，佢有個權星咧，祖國點樣都強㗎啦，點都係惡㗎啦。啊，化權啊嘛，化權係咪即係話我點樣都好啦？佢都想有啲嘢行事作風啊，係想去顯露佢自己係大國㗎啦。有呢一樣嘢，佢有自化祿，稍為有啲修練，呢個係第一樣嘢。因為四化始終都係強。第二啦，就係即係大阿爺做嘅嘢，未必係我哋睇得通透嘅嘢。唔知咩嚟嘅？係啦，未必睇得通透嘅嘢嚟嘅。佢哋好多嘢要轉，好多嘢要諗嘅，咁解。咁但係咧，始終我都係睇樣嘢咧，就睇四化大啲。四化點樣都好啦，明年我哋嘅阿爺都應該係想顯示俾人哋睇，我係一個強勢啊，我係強者咯。咁但係佢就好在樣嘢咧，有個自化祿喺度。嚇，咁可以幫助到佢。咁我哋睇緊呢樣嘢嘅時候，順便望一望兄弟宮咧，佢有冇照顧人嘅意象喺入邊？始終都有呢個意象，我當係人物宮去睇。咁好啦，自化權某情況好似同佢係咪好似有啲相同嘅信息啊？點樣都好啦，相同嘅信息好似放咗喺呢一邊喎。點樣明年阿爺都好似係想俾人話俾你聽，我係大國。有冇咁嘅感覺？好，最靚係咩咧？田宅。出年我想問問啦，樓市如何？咁嗱，反觀咧就覺得咧出年嗱，你而家你又唔係講人物啦，因為頭先啱提我話講咗出嚟啫。咁而家我就講香港嘅樓市啦。香港樓市天梁喺祿存穩唔穩？行得慢唔慢？波唔波幅大？真係我就麻麻地啦，我就反為覺得咧，田宅宮放得個天梁咧，老人家嘅星喺個田宅宮咧，我反為覺得佢係牛市啊，似係牛市多啲，因為祿存太穩啊，太穩啊，祿存太穩陣啊，咁樣咯。咁同埋你會睇翻啦，田宅宮我有冇嘢衝佢啊？貴破巨陰貪對宮咧，冇任何嘢衝，乜嘢都冇，所以佢真係好平穩地。就係咁嘅樣，得唔得？所以我就反觀，我覺得你年頭買樓同年尾買樓，我諗應該都係差唔多啩。即係你冇諗住好大，即係如果你話波幅好大嘅七殺啊、武曲啊嗰啲咁樣嘅，咁可能佢就會動盪啲。但係呢個就真係太穩啦，天梁係老人家任星，太穩陣啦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似乎明年咧一定係外邊世界會令到我哋有衝擊，外面世界。另外財政同埋我哋嘅身體嗰啲叫咩疾病會打擊緊我哋香港。另外財市樓市穩唔穩？穩。樓市穩啲。佢拎咗太陰太陽上嚟呢度唔緊要，但係問題佢攞咗個咩啊？月姬良子陰，佢攞咗個自化忌嘅。所以咧，我反而覺得咧，呢兩個位置咧，好似有共同嘅信息咧，話到俾我哋聽咧，佢唔算叫吉化咯，自化嘅，佢會越嚟越有啲嘢，即係外緣啊！外緣喺我嚟講咧，喺我哋香港嚟講咧，似乎未必係助力到。我用飛星派去玩啦，飛星派去玩，第一樣嘢玩咩嘢？好，我試下用飛星派去玩下，咁睇下同唔同信息啦，有冇相同嘅信息去擠入去裏邊？咁飛星派嘅你會放喺咩啊？好似係咪好似諗到啲嘢係咪？好似係頭先洗嘅咯。係啦，我唔理啦，命忌入子，但係子忌入翻去福沖財，似乎好似走唔甩啦。喺呢個我哋飛星派嚟講咧，你見到咧財福線好似係受緊傷嘅。嗱，最麻煩一樣嘢咧，我睇睇先，父忌、兄忌入子，子忌入財，福沖財，財忌入父，父忌入福沖財。他宮忌入去全部都係我宮嚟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好似有個相同信息，係咪他宮飛忌入去我嗰度啊？都係沖我財嘅，沖我福嘅啫。好啦，咁而家講法咧，嗱，見唔見到係咪子女宮、父母宮同埋兄弟宮，全部都係咩啊？外緣啊，他宮啊，全部都係他宮啊。係咪全部都係他宮？係咪好似同我呢一個有啲信息相似啊？係咪同呢啲位置好似有啲相似啊？我外緣咧喺我嚟講咧，似乎係打擊緊我個財運同埋我個福德宮，即係
影響緊我呢樣嘢。我係用命宮官祿，我想睇睇疾厄宮有冇事啊？丁陰同機具，疾忌去邊啊？父母宮疾忌我嗱，因為咧其實揾呢啲咧飛星派咧，其實真係好我諗到命宮、官祿宮、財帛宮即刻出咗嚟先，出完嚟之後咧，我見到有子、父同埋兄，全部都係屬於他宮，所以我就諗緊，咦，子女宮、父母宮、兄弟宮全部都係他宮，我就用他宮再飛忌入翻，全部都係衝緊我宮。咁我就睇緊呢樣嘢，同埋我睇緊，咦！我頭先已經睇到啦，望到我哋香港係咪好似疾厄宮賺啲啊？好似走唔甩呢樣嘢，我就用疾厄宮去起一起個四化，我就純粹用咁樣嘅思想去演繹，即係去延續落去，去點樣去起，或者去揾一啲嘅牽使去諗，唔係話，咦！我邊度咧得閒就用福德宮起下，用田宅宮起下，或者用官祿宮起下，我係想攞一啲嘅 tips 出嚟，睇下有冇重複嘅信息。咁而家我想問一問啊，疾厄宮係乜嘢？丁陰同機具係嘛？又係衝翻疾喎，嗱，似乎走唔甩喎，疾厄宮。即係我哋點樣轉都好咧，我用南派又好，我用北派又好啦。似乎咧明年嗰啲叫咩病毒嗰方面咧，喺我哋嚟講都係喺度糾纏緊、纏繞緊我哋喎。我不論我用南又好，用南派我睇晒啲星去講嘢。睇佢忌啊、化忌嘅自化忌去講嘢，定係用我北派呢個飛星派去睇究竟我飛忌入去裡面，都好似有呢幾個嘅相同嘅信息。咁即係話走唔甩外緣、疾病呢兩樣嘢。